係啦，咁啊，唔該晒陸女真嘅，再次歡迎大家咧收聽 SBS 嘅廣東話節目。各位好，我係鄺美玲。咁啊，唔知道大家咧有冇聽過讀寫障礙，即係英文咧叫做 dyslexia 呢一樣嘢啊？咁其實咧，根據澳洲讀寫障礙協會嘅數據顯示咧，原來澳洲咧有大概1成嘅人士咧都係患有呢個讀寫障礙症嘅。咁但係實際嘅數字咧就可能會更高，因為咧有好多讀寫障礙症嘅患者咧，佢哋都未曾咧係去確診嘅。咁而喺一啲咧，好似美國啊、加拿大同埋英國呢啲國家咧嚟到估計咧，喺佢哋嘅人口裏邊咧，有多達2成嘅人咧，都係患有呢個讀寫障礙嘅噃。咁亦都意味住咧，喺澳洲嚟講咧，大概有超過250萬名嘅澳洲人咧，係都有讀寫障礙呢個問題嘅。咁而如果澳洲嘅實際數字同其他英語國家嘅估計數字相同嘅話咧，咁澳洲咧有讀寫障礙嘅人數咧，可能更加會高達500萬人嘅。咁其實咧，讀寫障礙咧雖然被視為係一種嘅殘障嘅情況啦，咁通常亦都屬於一種特殊嘅學習障礙嘅一種。咁但係咧，通常咧，即係呢個讀寫障礙咧，就係指患者咧係有持續性嘅閱讀同埋拼字嘅障礙啦。咁但係咧呢一樣嘢咧，同一個人嘅智力啦、佢嘅聽力或者視力問題咧，都係冇關嘅。咁只不過咧係佢喺大腦上邊咧處理語言嘅方式咧，就同平常人咧就唔同嘅。咁其實教師咧就可以接受咧有效嘅培訓，去幫助識別咧呢種有困難嘅讀寫障礙嘅學生嘅。咁亦都不僅咧就係有助於讀寫障礙嘅學生嘅學習啦，亦都可以咧令到佢哋咧可以從直接同埋明確同埋系統化嘅多感官教學裏邊咧去受益嘅噃。咁啊喺今日嘅親子同盟裏邊咧，我亦都好高興咧請嚟長青多元智能教育學院嘅負責人Gary 啦，同大家咧就傾下特殊教育同埋讀寫障礙嘅問題嘅。咁亦都歡迎大家咧就係就住呢個話題啦嚇，隨時打電話俾我哋嘅。我哋嘅電話咧係1300799323 1300799323嘅。咁我知道阿 Gary 咧亦都喺電話旁邊噶啦，同佢打聲招呼先。早晨啊 Gary。你好啊 Selina， 大家好，你好，係啦，咁啊，即係好多謝你今日咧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咁其實點解會揾你咧？有2個原因啦。第一咧就係即係我知道你都唔介意嘅，即係就係話咧，原來你本身亦都係患有呢個讀寫障礙嘅。咁但係咧你自己本身咧，亦都係咧係有一間即係頭先介紹過啦，就係一間嘅智能教育學院啊。咁我知道你喺裏邊咧，亦都係訓練咗好多即係人才出嚟啦，亦都係幫佢哋咧，特別喺數學方面啊，或者係其他方面咧，都係達到一個好頂尖嘅水平嘅。咁不如咁啊，同即係即係唔知你介唔介意？首先咧，即係作為一個有讀寫障礙嘅人，你可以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其實有讀寫障礙你自己個感覺係點樣？即係同埋，即係你會有啲咩嘅問題出現咧？你真係會同埋你幾時係發現自己有讀寫障礙嘅咧？OK。冇問題啊！首先好多謝 Selina 啦，俾個機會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下讀寫障礙嘅一啲問題啦。咁其實讀寫障礙咧，小朋友一般佢自己咧就可能冇辦法去發現到嘅。咁通常都係點樣發現嘅咧？咁通常都係第一步咧，我諗都係由老師班上嘅老師會發現。咁班上嘅老師咧，亦都未必係每一位都係一個即係受過專業訓練，可以能夠去 diagnose 到小朋友有呢方面嘅問題。咁所以咧，其實老師嘅角色係比較緊要嘅。咁我當時細個咧就一直咧都係有個學科咧比較學得唔好嘅，就係數學科。咁無論我點樣努力咧，即係畢竟即係放咗學之後做更多嘅練習或者我爸爸媽媽都揾咗好多嘅補習老師俾我，咁但係我始終都係呢一方面咧，都係欠缺嘅。咁我嗰時候就會覺得我係咪特別蠢啊，或者係我個腦係咪有啲咩問題咧？咁直到去差唔多小學要結束嘅時候咧，咁學校就有一位老師佢係喺國外留學翻嚟，咁佢就同我家人就提及過啦，咁就話咁你小朋友可能咧會唔會係喺數學上面會有困難症啊？咁佢嗰時就冇用讀寫障礙咁樣嘅，咁佢就咁講。咁於是乎就我嘅媽媽咧，咁就可能就係因為聽到佢咁嘅勸說啦，咁就帶咗我去睇醫生啦，咁就去 diagnose 咧係我係有讀寫障礙嘅。
係咁。譬如你當時即係知道自己有呢個問題之後咧，咁你點樣去面對嗰個學習啊？其實咧，我自己其實係冇任何方法嘅，因為當下我仲係一個小朋友。咁我可能比其他人得意嘅地方咧，因為可能我比較唔認輸，比較堅強喺學習方面。即係我覺得咧，冇理由我學唔識嘅有一樣嘢，我已經花咗咁多時間落去。咁所以咧，我諗大部分嘅協助都要由家長或者係老師嗰邊方面去着手咯。咁當時我記得有咗啲dyslexic 呢個症狀之後咧，嗰個年代啦嚇係冇更好嘅支援嘅。不過起碼老師為我做多咗一樣嘢，就係佢俾咗多啲時間我去回答一啲問題。咁及後啦，咁好似而家我又成為咗別人嘅老師啦，亦都我都接受過一啲係喺特殊教育方面嘅專業訓練啦。咁我已明白到咧，其實對於讀寫障礙嘅同學仔嚟講咧，唔單止係要俾多啲時間，咁可能喺字體上面我哋要放大啲啦，行與行之間嘅空隙要大啲啦，俾佢哋容易啲去睇到嗰隻字或者係理解裡面嘅內容。係咁啊！真係好多謝阿 Gary 你分享咗你自己嘅經驗啦。咁但係另一方面，我知道你自己咧都讀咗一個嘅即係特殊教育噶啦嘅即係嘅學位啦。咁同埋都喺阿德雷德經營一間嘅教育學院嘅。咁即係呢間教育學院咧，其實可能好多嘅家長就會覺得係一個補習社咁樣樣啦。咁但係咧，我知道你自己個理念咧，就唔係話單單做一個補習嘅問題啊，而係咧就係我知道你即係都教學生咧，即係除咗數學啊或者係其他嘅學科之外，亦都係教佢哋咧學埋呢個中國武術嘅。咁我想問下，點解你有呢個理念去做呢啲唔同嘅訓練俾啲學生咧？係首先咧，我諗咧。好多人咧一講課後嘅輔導咧，第一時間咧就會聯想到係補習班。咁由始至終咧，可能由於我自己嘅學習背景咧，頭先提到，咁我都係更加想希望咧係有一個機構，有一個地方可以幫助用一啲特殊嘅方法。嗰啲方法未必係喺主流學校裏面去用嘅，因為我都會諗到，既然小朋友喺學校裏面係中缺嘅有方面，咁補習咧就即係話補強溫習咁解，咁可能就咁補強溫習咧，未必係可以幫助到小朋友嘅發展噶嘛。咁所以我哋可能咧要用一啲唔同嘅方法，同埋用一啲唔同專業嘅人。咁所以喺我學校裏面咧，目前喺 Adelaide 嘅阿德萊德Evergreen Education 裏面咧，咁我哋就會有醫生啦，我哋會有好得意嘅，我哋團隊裏面有醫生、有營養師、有物理治療師、有飛機師，同埋當然係有我哋專業嘅老師。咁係因為我哋覺得集思廣益啦，咁由唔同嘅專業嘅人員裏面咧，去有唔同嘅角度去分析一啲嘅學術性嘅問題，咁可能咧，從而咧令到小朋友咧就有唔同方向嘅法咧去導入呢個學習，咁可能咧會令到佢更加明白嘅。係。咁其實咧，即係呢一個咧，都個理念，好似頭先即係我一啲資料都係睇到啦，就係話其實咧，一啲有讀寫障礙嘅同學仔或者係學生咧，佢哋可能咧都係利用唔同嘅感官嘅教學裏邊咧，都可以受益嘅。咁我相信你諗到呢一個方式去教，咁當然即係唔係話你嚟親你嘅中心嘅學生咧，都係有讀寫障礙啦，而只不過可能你係有唔同嘅方法，可以為唔同嘅學生咧去度身訂造佢哋嗰個嘅需要嚇。咁亦都呼籲下聽眾啦，如果你對於讀寫障礙又或者一啲嘅特殊教育方面有咩問題咧，歡迎大家隨時打電話上嚟咧，同我哋傾下偈嘅。我哋嘅電話咧係1300799323 1300799323。咁啊 Gary 亦都繼續問下你啦。頭先你都係提到，即係你個團隊裏邊咧，除咗有有飛機師都幾得意嘅。點解會有飛機師呢個職業嘅朋友喺你個中心裏邊嘅咧？
係啊，就可能我頭先再承接翻頭先上面嗰條問題先啦。頭先其實你都問咗我，原來我中心裏面咧有武術啊，有詠春去學習嘅。咁點解會擺呢一樣嘢落去咧？嗱，因為咧其實咧 learners 咧有好多種㗎。咁唔單止佢係坐定喺度學習嘅 learners，咁我哋會有 visual learners 啊，有 kinetic learners 啊，即係用視覺啊，或者係一啲 kinetic， 你哋點譯咧？可能通過動能去學習啦，係即係有啲喐動嘅，你意思係？係啦，不如我講個簡單嘅具體例子。其實好多爸爸媽媽咧去教數學啦嘅時候咧，尤其是咧佢哋會覺得小朋友咧好難教，或者佢哋自己都教到發冷震。咁其實譬如好簡單我就問小朋友啲家長，你遇到啲咩問題？佢話我就係教佢加減法啫嘛。咁我話你點教㗎？佢話我咪擺3粒糖喺度，嗱你而家3粒，跟住又俾人食咗2粒，又俾翻3粒你咁樣，咁你係幾多粒咁？嗱呢一種咧係一種我相信咧好多家長都試過嘅一種方式。但係其實大家有冇試過咧？以下一個方法咧，你試下喺地下鋪10張紙，咁由每一張就寫住一個 number 啦，咁由0寫到9咁樣，咁你叫小朋友咧企喺9嗰度。跟住你就攞粒色，就同佢話：我而家同你玩個遊戲。嗱，咁我咧個粒色咧roll 嘅時候咧，個 dice 你譬如見到3咁樣，咁我哋向前跳3步咁樣，跟住再 roll 個 dice 係2咁又等於向前咧就等於加，向後就等於減。嗱，咁透過呢個過程咧，小朋友係咪會喐嚟喐去啊？佢跳嚟跳去。係。咁因為佢跳嚟跳去，而且咧嘅地下上面嘅字咧。數字咧嘅就會令到佢更加明白乜嘢係加。我加嘅時候，原來啲數字會越嚟越大嘅喎；減嘅時候會向後退嘅喎。咁係咪了解咗數字嘅 sequence 啦？嘅係啦，排序。咁所以嗱，我呢啲都係一啲方式啦，呢啲都係幫咁或者我翻頭先嗰條問題，點解有個飛機師？咁嗱學習嘅時候咧，其實尤其是學數學啦，咁數學本身佢係一個科學嚟嘅。咁唔同人去睇一條問題咧，其實都有好多個角度去切入，同埋好多解決嘅方法。咁學校好幸運啦，首先有住唔同嘅專業人士啦，飛機師可能咧俾大家了解佢，可能除咗喺天空上面係一個真係話好犀利嘅領航員之外咧，其實咧佢哋可能喺數學物理上面咧都有一定嘅認知或者專業性。咁所以咧通過佢哋咁專業嘅知識咧，可能去教翻我哋小朋友咧，會有另外一個深度同廣度嘅學習嘅。明白，係咁我都好解釋得好詳細啊 Gary。咁不如咁啦，我哋咧又即係俾你休息一陣先啦，翻到嚟再同你咧係即係再長談一下關於讀寫障礙啊，同埋即係究竟如果家長面對即係有讀寫障礙嘅小朋友嘅時候，佢哋又應該點樣去幫助佢哋去學習咧？咁都歡迎大家咧，即係隨時又俾個電話我哋啦，因為時間都冇多嚇，我哋嘅電話1300799323 1300799323。今日就下載 SBS Audio App 開始收聽你最中意嘅節目，而家就可以喺 App Store 又或者係 Google Play 免費下載。用任何流動設備都可以免費聽到我哋出色嘅故事，請登入 sbs.com.au/Chinese， 又或者而家就下載 SBS Audio App 啦。咁再次歡迎大家咧嚟到我哋親子同盟呢個互動環節啊！咁今日咧亦都好高興咧，就係請嚟咧喺即係遠道而嚟嘅，可以講話就係咧喺南澳嘅，即係呢個長青多元智能教育學院嘅負責人啊 Gary Leung 咧，同大家咧即係中文名就係梁家裕。頭先唔好意思唔記得咗咧，介紹你個中文名啊！咁啊 Gary 咧同大家咧就係講下呢個特殊教育同埋讀寫障礙呢個問題嘅。咁啊 Gary 其實而家咧亦都有幾位聽眾啊打電話入嚟啦，不如我哋同啲聽眾傾下電話先啦，好唔好？好嘛，係咁第一位咧就係雪梨啊劉女士，早晨啊劉女士。早晨啊，你好，主持人同梁生啊。係我想問下咧，有讀寫障礙都有自閉症，嗰啲係咪好難教嘅咧？
即係好難幫到佢讀書寫字咧？或者係 Gary 有冇可唔可以回應下？嗱，係咁樣嘅。首先咧，讀寫障礙同自閉症咧都係嚟自於兩個唔同特殊學習嘅範疇嘅。咁我首先講下自閉症先啦。咁自閉症嚟講咧，因為咧有唔同程度嘅自閉症咧，我哋會對於唔同嘅自閉症患者咧都會有唔同嘅處理方式嘅。咁讀寫障礙自閉症嘅同學係咪一定會有自閉症咧，或者反之亦然咧？係咪咧？其實唔係嘅，係兩種完全唔同嘅特殊性嚟嘅。嗱，咁如果講一啲比較點樣講咧，係一個比較需要幫助嘅自閉症患者嚟講咧，通常咧佢哋就要入讀一啲 special needs 嘅學校啦。咁入到嗰啲學校咧，即係特殊教育學校，係啦，特殊教育學校啦。咁其實入到嗰啲學校咧，你會發覺咧，佢未必係佢嘅 curriculum，佢嘅課程咧，未必係針對咧就係寫字啊，或者係閱讀文章嘅。佢更加咧就係強調點樣去令到自閉症嘅患者喺起居生活上面咧得到一啲生活上面嘅協調，再教佢點樣去生活啦，教佢點樣去同人相處嘅。咁即係如果我個細路兩樣都有嘅，我覺得係即係好麻煩咯，即係。你唔需要擔心㗎。其實咧，我諗咧，因為而家嘅科技越嚟越昌明啦，我諗你第一步咧要去做咧，就係首先揾一位專業嘅人士啦。咁根據澳洲嘅法例咧，以下人士咧係可以去diagnose，可以去診斷或者係啦，診斷出病症啦，係啊，小朋友到底係咪有你以上所講嘅問題？呢個係啊，我都定咗㗎啦。咁OK。咁如果係咁我就聽你講去嗰度揾方法啦嚇。唔該你啊，多謝劉女士。唔好客氣啊，唔好客氣啊。咁係啦，下一位聽眾係 Vincent， 早晨 Vincent。係早晨啊，主持人好，Gary 好。關於呢個讀寫障礙症咧，我又想問下 Gary 啦。我本人咧我小學啊、中學啊，即係如果老師喺課堂上講嘢咧，我好快會理解到，又即係會記得到啦啲知識點啦。咁到我大學咧，我就開始即係比較唔中意睇啲文字嘅書啊咁樣。咁好多嘢都係要啲課本，即係老師唔會講咁多，會嗌你翻去自己睇書啊咁啊。咁係我就要攞隻手指指住逐行字，咁啊逐個字讀出聲，我先至會記得，先至會理解到。咁呢種係咪算係讀寫障礙症呢？同埋我大學畢業之後，我就已經唔再中意睇字書噶啦。多謝你嘅問題啊！多謝你嘅問題。首先咧，呢個你頭先指出嘅一點啦，你話可能咧你要閱讀一啲文章嘅時候，你要用手指去指住，先可以令到自己 focus。嗱，呢個係一個比較多喺學習困難症裏面咧嘅患者咧嘅一啲嘅特徵嚟嘅，因為佢哋實在冇辦法，因為佢哋會跳行啊，睇到咁，所以咧可能咧經過你嘅描述咧，就應該有機會咧，你都可能係呢方面咧有問題嘅。但係咧，其實你唔需要擔心嘅，因為咧學習困難症嘅人咧係會隨住年紀嘅增長。點解我會講年紀嘅增長咧？因為年紀嘅增長其實係伴隨住你嘅生活技能啊，或者係生活嘅一啲經驗咧會增長咧，而慢慢累積得更加多嘅時候咧，你就會慢慢降低咗你嘅閱讀障礙嘅問題㗎啦。咁係咁啊 Vincent， 即係其實你譬如你細個讀書嘅時候，就會唔會覺得自己有時都會譬如睇字啊，或者喺即係數學方面嗰個即係都有困難嘅，即係譬如會唔會睇下，咦跳咗第二行字咁會唔會咁㗎？我老婆去睇小說啊，睇嗰啲故事書啊，睇咩咧？佢話一目十行，我唔得嘅，我一目十唔到行嘅，我係要逐行睇，仲要攞隻手指指住嚟。如果我要記住去理解佢，就一定要讀出聲。
咁你至於話我啲數學，如果你小學啊、中學啊嗰啲咧，老師喺黑板度寫出嚟啊、講出嚟，我就好快理解到，好快吸收到。咁到咗大學嗰陣時，嗰啲高等數學啊嗰啲咧，就已經就會俾人哋又落後咗咯，就變咗。係明白，明白。好似我插個嘴問咁啊，問多個問題先。我好似聽你嘅描述咧，話你你自己俾自己方法咧係讀出聲啦。咁你係咪讀出聲之後，你會發覺係容易咗啊？係啊，讀出聲就容易理解、容易記憶咯。我如果非常好啊，默讀嘅話，唔讀出聲嘅話咧，就甚至乎可能會讀下就眼瞓啦。係。嗱，呢樣嘢係咁樣嘅，其實聲音係絕對有幫助啦。當我哋咧喺面對一啲文字問題嘅時候咧，冇辦法即時理解咧，咁我都會介紹同學仔啦，譬如讀出聲啦，我哋會利用聲音啦，我哋會利用圖像咧去俾自己理解嘅。嗱，咁喺特殊教育嘅世界裏面咧，其實仲有一個一樣嘢叫做 APD， 叫做 Audio Processing Disorder。咁佢就同你講嘅 exactly 相反，佢哋咧反而就係聽完跟住一紮嘢，每個字都明嘅，合埋一齊，佢哋唔明白。咁呢個咧就叫做 APD。咁相信咧因為其實喺特殊教育嘅世界裏面咧都非常之廣泛嘅。咁到目前我哋大部分人老師嘅理解咧為止咧，我哋都希望咧，如果你真係喺面對一啲文字嘅閱讀上面咧係有困難嘅話咧，其實你真係可以用讀出聲啦，或者係你試下畫個圖啦，咁可能會對於你嘅理解係有幫助嘅。好，咁希望幫到 Vincent， 係唔該晒，唔該晒，好多謝你嘅電話嚇。咁阿 Gary 其實咧頭先都有兩位聽眾就講咗，即係有一個就阿 Vincent 就分享咗佢自己嗰個嘅問題啦。咁而阿劉女士就講咗佢個小朋友嘅問題。咁我就覺得即係我想問下你，就係話對於好多華人家長嚟講咧嚇，咁如果發現子女有呢個問題之後咧，咁可能佢哋都唔知點樣處理嘅。咁你覺得應該點樣可以幫助家長嚟到幫助啲子女去解除呢一個，或者係幫助佢哋喺呢個讀寫障礙嘅問題上邊去改善到佢哋嗰個嘅讀寫能力咧？呢個係非常好嘅一個問題啊 Selina， 多謝你呢個提問。因為其實咧，如我所講啦，大部分嘅學習困難嘅患者，佢本身佢亦都喺學習上面咧已經揾唔到有啲咩方法，佢就係跟住老師嘅指引去學習，咁但係佢哋無奈都會遇上好多嘅波折，所以咧令到佢哋更加咧就係唔舒服。咁由於咧家長又見到小朋友有咁嘅情緒或者咁嘅情況嘅時候咧，家長亦都會更加就好似頭先我聽到第一位嘅聽眾係劉女士咧，我其實喺語言當中我都聽到佢嘅焦慮啊或者係不安。咁所以我建議嘅第一步咧就係其實大家唔好擔心先，即係唔好覺得一件係一個天塌落嚟嘅壞事嚟。嗱，我可以咁樣去詮釋讀寫障礙咧，其實佢唔係智能上面嘅一啲問題，佢唔係你個小朋友比較，所以話係蠢啊嘅問題，佢唔係，佢只不過佢學習嘅方法係唔同啫。咁有好多係社會上亦都好多名人啊，或者係叻嘅人咧，佢從前都會有讀寫障礙，好似你咁啦，係咪？上年可能係閂咗道門，又開咗個窗咁樣啦。即係好似即係你自己，你頭先因為你都係一位讀寫障礙人，但係你其實喺譬如你喺學習啊，或者係呢個即係職業上邊，其實你都係即係做得好成功㗎，係咪？係，多謝，唔敢咁講，我努力咁去學習，或者係試下尋求一啲更多嘅方式去幫到其他小朋友啊，或者係患者咁樣啦。係啦，咁。我可以繼續講多少少關於家長方面嘅其實角度啦。其實家長首先要放低個心先，你個小朋友係冇問題，佢唔會係因為咁樣咧而缺失咗啲乜嘢嘅。因為你嘅支持咧，先會俾到小朋友咧覺得有一個陪伴嘅力量。咁有時候咧小朋友係好需要家長咧去陪住佢，同佢講你唔需要急㗎。
你會唔會用啲其他嘅方式咧？咁我相信咧，而家喺科學昌明嘅現代咧，學習再唔係淨係得筆同紙啦，咁亦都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啦，亦都喺坊間咧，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專業嘅學習方式啦。咁我可以咧建議大家咧去參與一啲關於有啲係譬如用圖像去組織或者處理問題嘅。嗱，譬如咧我講咧係一啲心算或者係大家可能聽過叫珠心算嘅嘢。咁呢一樣嘢咧，其實佢可能大家聽到咧都以為係同數學有關，或者係同個算盤有關，並未了解個中嘅道理嘅。咁其實佢嘅好處咧就係因為咧如果你同小朋友講數學咧，咁佢哋可能咧就會覺得好抽象，更加驚添，因為佢本身已經學得唔好啦。咁但係咧，佢當佢變成一粒珠嘅時候咧，你係摸到噶嘛？咁嗰啲珠係可以上下，咁所以咧係俾咗佢一個比較具體嘅一個觀念。跟住再下一步咧，佢會利用一啲特殊性啦，即係算盤上面嘅特殊性咧，就會將個算盤幻化成一個腦裏面一個影像，而進行處理。咁喺呢個過程裏面咧，小朋友咧就變得更加靈活啦，佢嘅腦變得靈活啦，係啦。係哇，即係頭先咧，即係我相信，即係同頭先即係我同你講嗰樣嘢咧，就係話喺呢個形象啊，或者喺感官上邊咧，即係可能佢哋嘅學習方式咧，同我哋平常人唔同。即係譬如我哋係好乖乖咁坐喺度睇書啊、寫字啊，咁就會學到嘢。但係有啲朋友仔咧，就好似頭先你教啦，就係話可能要睇一啲嘅圖像啊，又或者咧係即係要一啲實質性嘅嘢俾佢見到，等佢咧去記得。又好似頭先阿 Vincent 分享就係話佢自己要讀出口先至容易啲咧，係令自己記得某啲嘢嘅。咁其實咧，即係學習咧就即係在於唔同嘅方式啫，只不過即係唔同嘅方式去學習，但係就咧佢哋其實都係學到嘢嘅，就唔好即係因為咧佢哋有讀寫障礙咧就放棄佢哋。咁今日咧好多謝阿 Gary 咧同我哋分享咗即係呢一個嘅問題啦。咁希望下一次咧有機會再請你上嚟咧，同大家講下其他一啲嘅特殊教育嘅問題。咁因為時間關係啦，咁喺呢度咧鄺美玲同埋咧阿 Gary 咧亦都同大家講聲再見啦。咁我哋聽朝咧7點到9點有普通話節目，9點到11點咧繼續同大家喺呢度見面。拜拜。